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審視鐵路哥倫分部》第3季第4集完集總結。我係微樹。咁呢一集都係隔咗好耐嘅時間先至整到出嚟一集啦。咁都因為4月嘅時候我比較多嘢做啦，所以就導致咗呢一集嘅建設嘅呢個嘅進度呢，就變得非常之緩慢啦。咁今日呢，我哋終於都解用咗呢個嘅第3季第4集嘅所有內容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介紹啦。我哋而家翻落嚟梨園站啦。咁第3季第4集呢，梨園站所在嘅兩條路線呢，都係有延伸嘅，分別就係南部走廊啦同澳景線嘅。咁我哋而家呢，就會先落去月台啦。咁我哋就會去介紹咗澳景線嘅一啲車站先嘅。請小心。咁我哋而家就會直接去前往澳景線嘅月台啦，4號月台啦。往寒風門往車水將道，列車即將登上乘客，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Monsoon Train to Isa Cove, please passengers on Forest谷嘅緊急好多車啊！好，咁今日呢，我哋嘅澳景線呢，就向北延伸咗2個車站啦。咁分別就係夜離站同埋寒風門站嘅。咁2個站都係比較，都係1公里轉，大概每個站都係。歡迎乘搭澳景線往寒風門。Welcome to the Vista Line to Monsoon Gate。下一站夜離 ，Next station Night Glaze。咁呢2個站嘅興建嘅時候呢，就應該係我最多嘢做嘅時候啦，所以我都係隔咗比較耐嘅時間先至去興建嘅。咁夜離站就比較快起完啦，寒風門站就會係跟隨夜離站起嘅。咁呢2個站雖然起嗰個時長唔多啦，不過呢，佢都係依然係隔咗好長時間起嘅。咁呢個位呢，我係需要呢先落車再上車啦，因為我要跨過一啲嘅河啦、海灣啊，所以我呢個位都係有啲嘢避免唔到嘅，係啦，所以啲路軌有時候會露出咗上面度嘅。我今日嚟到夜離站啊。咁夜離站呢個站呢，佢就係一個地底車站啦，係屬於澳景線嘅一個單線站啦。咁呢個站係使用咗一個倒車月台啦，兼且係用翻同梨園站一樣嘅顏色，即是白色同埋粉紅色作為一個色調嘅。咁點解呢？梨園同夜離都係用呢個顏色呢？就因為呢，應該就係呢個站嘅靈感來源應該都係 Hololive 嗰隻咩啊？博爾小野嚟啊，係啊係，咁個 YouTuber 啦，咁配色都參考佢啦，咁條名都係啦嚇。咁因為 Koyoyi 嘅譯讀中文係可以譯做小野嚟，所以就係咁樣咯。係啦，咁呢個站都係用翻嗰啲設計都用翻比較似，都用翻呢種中間加高嘅設計啦，都樓底設計啦。係啦，好咁。冇嘢睇啊！月台睇完就上大堂啦。大堂就用咗一種側置式嘅閘區啦，就有一條公眾通道呢，可以連接翻呢個嘅兩邊出口嘅。咁亦都係倒式月台嘅車站呢，先至可以咁樣起嘅。係啦，咁呢個站呢，就有3個出口嘅。咁3個出口就分別位於北面嘅 A 出口啦。咁 A 出口就會去到一個嘅山上面啦。而 B 出口就會喺南面嘅，係啦 ，B、C 出口都係南面嘅，咁有兩邊啦，咁向東就會去 B 出口，B 出口嘅設計同 A 出口都係一樣嘅，
都係喺一個山上面啦。不過 Y 座標有少少唔同啦，同埋佢係一個山腰上面嘅，佢唔係喺個山頂啦。咁 C 出口呢，就同 A、B 出口有少少唔同啦，佢係試用一個斜坡作為出口嘅，因為佢呢個位比較平緩少少啦，亦都係去到一個山腰上面，不過就冇其他兩個出口咁高嘅，係啦。咁呢個站車站設施方面，呢個站車站設施只有一個廁所啦，係啦，位於 A 出口嗰邊嘅。好，就係咁啦。好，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寒風門，列車即將。我哋而家就前往下一個站寒風門站啦。咁我哋呢兩個站之間呢，就因為要跨越一啲嘅河流啦，咁所以都係需要咗一個先上斜後落斜嘅方式。但係同時又係一個全密封嘅路段。咁而家澳警線係沈鐵目前第2條啦嘅全密封路線嚟嘅，暫時嚟講啊。咁如果睇翻其他路線啦，咁河本線都有高鐵亞路段啦，石圍線又有啦，咁其他路線都有嘅，就係花園環線冇嘅啫，唯一一條冇嘅就係花園環線啦，就係一條嘅非常之短嘅地區線嚟嘅。咁而家澳警線呢條線呢，佢啱啱開始起啦，咁全部都係地底車站嚟嘅，咁所以呢，就算成為咗一個全密封嘅路段啦。咁又打高峰球時候，呢條線都係可以全程行車嘅。咁好，我哋陣再講呢個問題啦。我咪喺度寒風門站啦。咁寒風門站呢，佢就係一個嘅，都係一個地底車站啦。咁係一個用咗7色月台嘅車站嘅。咁我哋而家位於嘅係澳警線月台啦。咁呢個站係仲有一組嘅月台喺下低嘅。咁你見到呢個位有一個中空嘅半圓形嘅中空嘅穹頂喺度㗎啦。咁對面就1號月台，翻去水泉澳方向啦。咁下低呢係咩路線嘅呢？我落去睇一睇啦。係啦，咁你見到係一個非常之高樓底嘅一個月台啦，個空間啦。咁你見到啲路軌係用石磚，係鵝卵石嘅喎，係用平滑石磚、平滑石頭嘅喎，係用呢個嘅有導枕嘅Celltrack 路軌。咁知道呢條線就真係唔係我㗎啦。冇錯，呢條線就係溫莎快線啦。就係連接住花園中央啊、市中心總站啊嗰一條嘅，仲有黃馬山啊，去到馬力洲嗰條啦，就係溫莎快線。咁溫莎快線呢，我當時就同紅狼佢傾過啦，咁佢就話，咁即係我當時喺南澳洲嘅時候話想同溫莎快線有轉乘嘅，咁所以呢，但係最後係發現南澳洲嗰個位係唔能夠同溫莎快線轉乘，於是我就新增咗一條澳警線啦去做呢樣嘢㗎。咁所以就最後將呢個嘅轉乘站定咗喺寒風門呢個位置。咁至於點解我話要起呢一集呢？咁就係因為我想盡快去為溫莎快線預留一個延伸嘅空間，咁令到溫莎快線唔需要喺馬力洲度發毛啦。咁當然啦，呢個站全部設計7月台原因都係因為呢呢個站係作為兩條路線都係一個嘅一個段落性嘅終點站。咁所以呢，我係方便啲人呢去啲車去做掉頭啦，咁就唔使喺7月台掉頭咁尷尬啦，係啦。咁至於呢個站點解叫寒風門，點解望酸機呢？咁雖然望酸呢個字係隔季候風啦，不過我都係因為香港嘅寒風都係東北季候風，東北季候風都係一種季候風，咁所以對比夏天嘅西南季候風嚟講，佢都係寒風嚟嘅，係啦。咁所以就我都係取其意嘅啫，唔需要太深究啲嘢嘅，係啦。
咁呢個站都係用咗一個加高嘅半圓形嘅天花板啦嚇，咁都好有呢個審鐵嘅一啲新標準嘅設計啦，就係咁樣。係啦，咁呢個站嘅車站設施都係依得廁所啦，大堂方面，大堂方面都有8井爆闊嘅。由於大圍都需要擺2組扶手電梯同埋2組升降機，所以就導致咗冇乜地方去擺車站商店咯，而出口地方都係冇位擺嘅。因為呢個位置呢，佢呢個站呢個位置佢係位於一個嘅山入邊啊，咁所以呢，我係唔整一啲出口比較麻煩少少，咁所以呢，我只能夠整咗一個 A 出口啦，去連接一個山比較矮嘅地方啦，係啦。咁 A 出口用呢個 A 字形嘅剝氣嘅。咁就係一個曲面嘅出口啦，非常簡單嚟就整咗一個曲面嘅出口啦。好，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今集澳景線嘅全部內容啦。咁我哋而家呢會翻去梨園站，我哋會去講今集延伸嘅第2個車站、第2條路線南部走廊。咁本身呢一集呢係只發展南部走廊嘅，但後尾我臨時就變卦啦。咁就改為發展南部走廊同埋澳景線啦。咁點解呢？第一就係我話溫莎快線嗰個延伸問題啦。第二就係因為我發現呢第3季嘅內容量係完全唔夠嘅。咁所以呢，我為自己呢就重新調配過一次呢個嘅第3季嘅工作啦。咁所以就決定將澳景線都延伸埋嘅。不過都係話呢都係後話啦嚇。咁而家就而家就要處理埋呢個。咁處理完澳景線之後，就處理翻呢個嘅主菜啦，就係南部走廊。OK， 咁我哋而家呢，就睇下南部走廊咁延伸咗咩先啊。咁今集南部走廊延伸呢，係今季嚟講呢，算係比較，唔係未算最大啦，係第2大嘅一次延伸啦。咁第1大，咁最大延伸就係北部快線上一集嘅延伸，就係起咗6個新車站嘅。咁今次就係列車即將到達，得5個係即係延伸5個站，其中1個站係愛神谷啦。咁其他車站就分別會係千麥村啦、恒村啦、紫田同埋美岳嘅。冇錯，呢個字係讀美岳啊。係啦，咁大家唔好讀錯美岳啊。好，咁我哋而家就去乘搭呢個嘅南部走廊列車啦。好，咁我哋而家就先前往第1個車站啦，千麥村。部巴列車即將開出，乘客請勿靠近車門。Train is departing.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 歡迎乘搭南部走廊往愛神谷。Welcome to the South Corridor to Cupid Canyon.站千麥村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Intersect Villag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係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頭先嘅梨園站咧，同我上次嚟嘅時候有咩分別呢？冇錯啦，就係呢個嘅南部走廊部分，佢新增咗一個月台幕門。咁點解我本來南部走廊呢個條線係唔會裝月台幕門嘅？點解我又會裝翻呢？咁啊，因為南部走廊當初呢係一個東西快線嘅一部，都係東西快線嘅繞行線嘅一部分啦。咁亦都係。當初係使用 JR 車，但係嗰個 JR 車係完全對唔到月台幕門嘅，咁所以我就冇起到啦。因為東西快線都有一啲會運用車輛嘅路線，所以我都係冇，所以我都係使用咗冇幕門呢個設定嘅。但係由霎澤過後啦，霎澤以東嘅地方就唔會係東西快線繞行線嘅一部分。於是呢，南部走廊就冇再去興建。即係可以起翻一啲嘅月台幕門啦，但呢月台幕門都有啲北嘅，我唔知點解，有時候係會落唔到車嘅，我係需要咁樣落車嘅。好，咁我唔知點樣可以去處理呢個問題啦，因為呢個310係俾我縮咗一格嘅車長度，咁本來係20米長，而家變咗19米長啦，咁所以唔知係咪都關呢個問題事嘅。好，咁先唔講呢樣嘢啦，我哋就千麥村站，千麥村站就係地底車站啦。咁南部走廊往時嘅地底車站都有少少矮點點車咁樣嘅，咁始終就係正規嘅地底車站啦。係啦，咁呢個站就係好有啲特別嘅。咁月台嚟講冇乜特別啦，咁就用到啲十字元素去整啦。咁因為千麥村嘅意思就係千麥相交，
就係一啲嘅橫直嘅線去橫山間入邊橫直嘅路啦嚇，咁就係類似同經緯咁樣嘅概念嘅，咁所以都係用翻啲十字嘅元素啦。咁呢個站你話係一個天高山站變種都 OK 嘅，因為天高山站佢都係用一啲嘅紅色羊毛配備一啲滑色嘅物剝啦，例如係石英啊、白色羊毛呢啲嘢去做嘅。咁但係呢個站嘅表現出嚟就好似一啲紅十字咁樣啦嚇。不過我又好似冇乜點去話要去幫某啲嘢賣廣告嘅，都唔係信咩教嗰啲啦嚇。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設計上嘅巧合啦嚇。好咁呢個站咦唔係側式月台咩？點解呢個嘅扶手電梯佢係擺喺月台牆後面，而唔係月台中間呢？咁亦都係因為呢個站嘅站名嘅緣故。呢個站叫千麥村啊嘛，咁千麥就係橫直一個打十字啊嘛，咁所以我哋而家嘅月台同大堂都係成十字形嘅。咁你見到月台呢係東西向噶嘛，我哋嘅大堂呢就會係南北向嘅。比如往市審節嘅車站呢，大堂兩邊呢係有通過兩個月台嘅，但係今次唔同啦，今次大堂兩邊呢係通過同一個月台嘅，而另一邊嘅大堂呢先至係通向另一個月台嘅。係啦，我哋順便去埋1號月台睇一睇啦，去幾和方向嘅。係啦，咁樣。係啦，咁我哋都幫呢個站加翻啲商店啦，因為中間嘅位置係比較寬敞一啲。咁咁而出口方面呢 A 出口同 B 出口就有，咁就全部都使用斜坡嘅，因為呢個站離出口嘅高低差係唔算高，所以興建任何升降機或者嘅扶手電梯都可以嘅，都係做到無障礙嘅設施啦。咁而 B 出口呢，就係一個比較普通嘅扶手電梯加升降機嘅組合啦，就係咁樣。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The local train to Nakanoshima。咁呢個站呢，就都講完啦，係啦。咁有有趣嘅地方再講埋先啦。因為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個升降機咧，佢擺喺路中心嘅，因為就對翻呢個月台嘅位置啦。呢個死人呢個聲音筆可唔可以揾人逼咗佢？好煩。係啦，可能要咁樣做。OK 啦。好，咁下一站就會係恒村站啦。咁恒村站呢，就會係新增路段嘅一個嘅轉乘站啦。往愛神谷嘅準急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The Semi Express train to Cupid Canyon is arriving. Please 列車即將開出，請小心車靠近車門嘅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rain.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 我等陣。咁將會前往下一站恒村。咁恒村站開始，我哋就會跨區㗎啦。咁頭先你見到我哋介紹嘅車站都係位於板泉區啦，我哋上次呢個往影線嗰啲一樣啦，都係板泉區啦。但係我由呢個站開始咧，我哋就會呢個補站應該 set 錯嘢，唔好意思啊。係啊，咁我哋之前啲站都係喺板泉區，咁我哋而家呢個站會進入翻永愛區啦。咁我同愛神國同一區啦。下一站就係恒村，我哋轉一轉彎就到啦。呢個站取起比較短嘅，不過我哋嘅車依然都係可以行到120公里每小時啊，非常之好嘅。好，咪去恒村站啦。咁恒村站都係一個側式月台啦，咁因為都係要照顧翻中間嗰條嘅月站側線嘅，咁所以就都係用側式月台比較好少少啦。咁呢個站除咗係
南部站用嘅之外呢，亦都係冰沙線轉乘站嚟嘅，係啦，我哋睇埋對面嗰先啦。咁冰沙線就有兩個月台啦，咁就會喺再下一層嘅，咁就話係3個月台啦，往冰河流域方向嘅。冰河流域方向呢個線呢條線冰河流域方向係會去翻江華希站，即係我哋上一集嘅幫呢個冰沙線嗰個主人呢，PH 央佢去改嘅一個車站啦，江華希咁加入咗北環線雙連線啦。咁今集呢，就係幫佢延伸咗一個站啦，就嚟到咗呢個嘅恒村站。咁呢一段路覺得我幫佢起嘅，不過就唔係今站發展範圍裏邊，所以留翻雙周匯報時候我哋先答啦嚇。咁呢個位都係審鐵比較經典嘅一啲嘅配置啦。咁就都有一啲喺牆後，但係佢永遠喺擺位置喺牆後面啦，咁就可以減少少空間啦。咁一啲位置都比較逼少少嘅。咁對面就會係4號月台啦，4號月台就係一個嘅落客月台，就淨係可以落去上翻去嘅啫。咁我就係封咗呢個嘅往下嘅呢個嘅火電梯嘅。咁我哋上大堂啦，咁大堂就係一個比較闊嘅空間，不過依然都係同呢個韓豐門站一樣嘅毛病咧，就係好大空間，但係就揾唔到幾多位置去塞呢啲車站商店同車站設施嘅。咁所以呢個站係極度空溜溜，乜嘢車站設施都冇嘅。但係咧，佢個出口咧就係逼到去牆角㗎喎，已經差唔多。咁 A 出口就呢邊啦，咁樣啦 A 出口。咁 B 出口就係另一邊。咁呢個站講翻呢個站啦，呢個站顏色係藍色、綠色啦。藍色就係村啦。咁當時問我揾唔到用咩顏色嘅時候，我問 AI，佢話綠色係可以嘅，咁所以我就選綠色啦。咁呢個站呢，佢係為一個嘅河中島啦，同埋離陸地，我哋都唔算係佢應該都係河中島嚟嘅。咁所以佢離陸地比較遠少少啦，同埋係可能需要涉水而行嘅。但係呢個位呢，係之後發展之後應該就會好啲啦。咁喺永愛咁呢個恒村站呢，佢係會係北少少嘅地方，但係發現唔夠位起，所以我向南搬咗少少啦。咁而呢個站亦都係永愛區同埋板泉區嘅交界。咁你見到呢條河其實就會係永愛區同板泉區嘅交界。咁呢邊就係板泉，呢邊就係永愛咁樣啦。咁往幾和嘅準急列車係啦。咁呢個站就講完啦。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The Semi 我係咪要睇埋？我邊度講完？係啦。咁我哋而家落翻去呢個嘅22號月台啦。請小心咪就搭出去外神谷方向嘅。咁你見到其實中間嘅急行列車係行得好快嘅，係行得好快嘅。我講埋伏筆先，佢行得好快嘅。咁幾快咧？就我可能陣間先至再講啦。因為呢個地方呢個快捷速度唔係其他路線可以比得上。末班列車即將開出，乘客請勿靠近車門。Train is departing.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 班次有少少亂啦，細細排先。咁樣就好。係啦，咁我哋之後嘅站呢，都係會係單線站嘅。最後新增兩個站就係紫田同埋美岳嘅。咁我哋去美岳之後就去翻愛神谷。愛神谷嘅各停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The local train to Cupid Canyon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嘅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我哋下一站就去紫田啦。呢個站離紫田都比較遠少少啦，1600幾米左右啦。
比頭先啲站嘅站距係比較長少少嘅。部巴列車即將開出。不過唔緊要啦，沈沈鐵而家開始玩力大專飛式嘅限速啦。咁所以咧，無論係幾多米咧，我都行120嘅南部走廊。歡迎乘搭南部走廊往愛神谷。Welcome to the South Corridor to Cupid Canyon。下一站紫田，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Catalpa Field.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咁而家就上翻斜路啦，因為紫田站開始咧就會我哋南部走廊就會重返露天路段噶啦。咁就冷泉灣開始係一直都係落翻地底噶嘛。咁而家我哋又上翻對一啲高架路段，因為冷泉灣開始到紫田呢一段呢，就係南部走廊最長嘅地底路段啦。咁就係基本上喺板泉區入邊都係一個地底路段嚟講啦。咁我哋而家上翻嚟地面啦，見到南部走廊嘅第一組嘅閘門就位於呢度啦。好，我落車啦。咁我懷疑係因為咧呢個車嘅高度比較高啦，所以導致幕門嘅時候有時落唔到車，但係閘門嘅時候咧反而又好好地喎。係啦，咁我唔咁應該可能係咁樣啦，我都估下啫。好，我哋嚟到紫田站啦。咁紫田站呢個站我哋久違嘅地面車站啊。咁呢個站南部走廊都係好少有一地面車站啦。咁上一個嘅地面車站就係呢個嘅冷泉灣，咁成條南部走廊都係得冷泉灣同埋呢個站係地面車站嚟嘅啫，係一啲非常之稀有嘅車站裏邊嚟嘅。係啦，咁呢個站就係採用咗一個側式月台啦，咁都係因為要避就翻呢個嘅中間嘅呢個嘅月站側線。咁而呢個站係採用咗啡色啦，需要木頭樹葉同埋白色做主色嘅。咁整體嚟講就係啡色同埋白色啦。咁呢個站配色都係按照翻紫樹嗰一種嘅配色去做嘅，係啦。咁我哋去對面月台睇睇啦，對面月台都係一樣嘅啫，因為係 copy 過去嘅，係啦，就咁樣啦。咁天花板方面就係一個十字形嘅樹葉同埋一啲嘅啡色玻璃組成嘅。我覺得呢個站其實個設計都係幾好嘅，自己覺得。咁所以咧，呢個站我為佢配置咗一個嘅地底嘅大堂啦，咁就係為咗保留翻地面啲設計啦。咁呢個大堂就有一堆空溜溜嘅大堂啦。咁而呢個站就雖然話空溜溜，不過出口方面呢，依然都係有一啲嘅車站商店嘅。列車即將到。係啦，咁呢個站點解我唔畫翻呢個嘅出口呢？明唔明 ？A 出口呢邊 ，A 出口呢邊喎。係啊，冇錯，因為呢個站呢，佢有一個獨特設計，就係佢嘅出口佢有一個公眾通道嘅。咁呢一個你可以通過呢個公眾通道呢，係去到另一邊嘅出口啦。因為地面車站呢個站地面車站，所以我就有多啲咁嘅人性化設計嘅。而呢個站出口呢，因為地點比較近，所以我都用一個斜坡方式做啦。咁 A 出口係咁樣做啦 ，B 出口都係咁樣做嘅。後面等候。Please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咁我哋話呢個站嘅設計有少少似微觀界站啦，如果頭先喺度睇嘅話，咁其實都係嘅，都係。好，咁呢個站講翻呢個站名啦，咁呢個站名追到有啲特別意思啦。咁啊頭先嗰啲咩千麥村啊、恒村就係恒村就因為佢係位於永愛同埋板橋之間啦，咁就用翻一個永就係對恒啦，咁愛咁板泉就係對村啦，咁就水嘅意思，咁所以都用翻嘅作名啫。因為呢個站開始紫田尾愛神區三個站都係有意思嘅，咁就係源於我哋伺服器嘅某一位成員啦，佢之前就拍拖嘅，咁其實好慘，因為咁呢邊就係南方嘅站啦，咁呢個站紫田咧，因為佢名入邊有個紫字啦嚇，係啦。咁當時就係我構思南部走廊延伸段嘅時候，我就諗到呢樣嘢啦。咁同樣都係呢邊都屬於佢嘅地頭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喺翻佢地頭起佢嘅站咁樣啦。
咁而下一站呢，就係女方嘅一個象徵啦，美樂。咁美樂就係Melody， 咁嗰個人就唔係叫 Melody 嘅，首先就戴個頭盔先啦。咁呢個 Melody 點解我會改名做美樂呢？咁我陣間先再講啦。咁我哋而家就先等車去前往下一站先嘅。因為順帶一提啦，咁我先冇講到嘅呢個站係有廣告版嘅，但我冇寫編號啦。咁如果你想租廣告版嘅都可以嘅，你可以翻 Discord server 度租啦。咁同我講，咁我之後會將呢啲加翻編號嘅。咁到時就租嘅時候，你同我講邊個編號就 OK 㗎啦。請企喺黃線後面等候車。Please wait behind local line. Train to Cupid Canyon is arriving. 我哋有架嘅急行列車啱啱好係行到呢個嘅公路列車。列車即將開出，請勿靠近車門。Train is departing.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 咁呢個站係啦，點解停咁耐都未話本班列車即將開出呢？就班友都提呢個站嘅車務線就係啦。因為呢，我南澳洲開通嘅時候，我試過搭呢。呢個如果我哋嘅車係有機會擋到急行列車，咁因為急行我唔想咁樣呢件事情發生啦。咁所以呢，我喺千麥村站嘅西嘅1號月台同埋之前站嘅2號月台都係設置咗一個長達40秒嘅停車時間嘅。咁就可以，咁我測試過係可以俾一個嘅急行列車去爬翻頭嘅，係啦。下一站美樂 ，Next station Melody。咁啊轉個彎就到啦，呢個站都係比較近嘅。好，歡迎嚟到美樂站。美樂站就係南澳同久違嘅高架站啊！所有高架站已經係舉光山站，係第2季第1集嘅事，講係已經係差唔多成年前嘅事啦。好，咁首先恭喜呢個南澳洲行重返高架路段啦。咁sorry， 唔係，係講錯啊，冇嘢。咁即恭喜南澳洲行重返高架路段啦。第二就係講翻呢個站啦，呢個站嘅美樂，咁當然就咁呢個站嘅英文叫 Melody， 咁梗係嗰隻 Melody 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站使用咗白色啦，同埋呢個粉紅色嘅，咁亦都係中間加個穹頂嘅。咁點解起穹頂咧？就因為又起咗一個好核突嘅 Melody， 冇錯，完全唔似，係啦。咁都係一啲小巧思啦，呢個站嘅方面嘅係咯。咁我哋而家落大堂睇睇，咦？但係落大堂前打留意下，咦？點解呢個站明明係一個單線站，但係我使用嘅係3同埋4呢個數字嘅呢，而唔係1同2呢？咁我哋落去睇完就知㗎啦。呢個站一個咁大，咁當然有佢原因㗎啦。咁你見到落到大堂之後，你就發現點解呢個搭列車唔係淨寫列車，而寫南部走廊，而唔係淨寫路線名嘅呢？咁因為呢個站嘅下低呢，其實係伊地線嘅路軌嚟嘅。咁當時 I 四就同我講話，伊地線可能要加站喎，佢想加站喎。咁所以我發現咗呢個美樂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啦。咁我決定幫佢整個月台啦。車即將開出。咁呢個就話係1號月台啦，往唔係呢個係2號月台嚟嘅，往維港灣方向啦。1號月台往聯。咁2號月台就係1號月台啦，往呢個係2號月台嚟嘅，往維港灣方向啦。1號月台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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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2號月台嚟嘅
聯名方向係啦，呢個站嗰個站要改翻名聯名嘅係啦。咁呢個站都係用翻好似東涌線嗰種感覺啦，就係啲有柱愛神谷嘅準急中間有加高咗嘅，咁升降機都係擺中間啦。但係呢個月台咧，因為我係模仿現實，點解唔封？即係封咗佢唔開咁樣。你留意到頭先韓風門站我都有開月台俾月台俾大家去，但係呢個站我冇嘅，就因為咧我係想用一種現實嘅操控啦，就係因為呢個月台係有車行嘅，呢個月台係有車行嘅，咁就係而呢個月台係冇設月台幕門或閘門嘅，係啦，冇設月台或閘門嘅。咁所以咧，而伊麗線呢一段嘅車，佢嘅速度係行160公里每小時，咁所以我就唔想你一落嚟就俾車撞死啦，咁所以我就將呢個月台封咗佢啦，係啦就咁樣。咁呢個站嘅出口方面，出口方面就係得兩邊嘅啫，北面就係 A 出口，南面就係 B 出口。係啦，咁頭先就講翻呢個站命名啦。咁呢個站命名就當然同 Melody 有關。咁第一條 Melody 咧，咁就係因為頭先我講話紫田嘅紫係男方嘛，咁然就係女方啦。女方嘅喜好就係 Melody 同 Kurumi 係啦。咁所以就因為發現用 Melody 起名咧比較順口少少啦，比較易起少少啦，咁所以用 Melody 啦，就係咁嘅啫。係啦，咁講翻呢個站月台佈置方面，咁呢個站其實有少少特別嘅。呢個站你見到係得準金同國定停嘅啫，但係你會發現係冇一個越站側線嘅，因為咧呢個站呢，佢之後係會係急行都停埋嘅。有冇急行幾時會停呢個站呢？就會喺伊麗線嗰邊，佢公布咗加站之後，我先至會去做呢樣嘢嘅。只要伊麗線一日唔加站，我急行列車依然都係會停嘅。所以如果睇我雙化 Wiki 嘅話，你會見到呢個。我係會有一個臨時交通安排，就係話急行列車佢係臨時不停尾惡站嘅。係啦，請企喺黃線後面等候。Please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對面線嘅車嚟啦。咁我哋嘅去愛神谷嘅列車都差唔多到啦。咁呢個站尾惡站就係今集最後一個新起嘅車站，愛神谷。因為愛神谷咧只係即將到達，只係喺個站上面改少少嘢啫。咁我哋就唔會停留太耐嘅。列車即將開出。Please let passengers 請勿靠近車門。請小心列車與馬頭間嘅空隙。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幾和嘅準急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The Semi Express Train to Nakanoshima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企喺黃線後面等候。Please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乘客請勿靠近車門。Train is departing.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歡迎乘搭南部走廊往愛神谷。Welcome to the South Corridor to Cupid Canyon。下一站愛神谷，乘客可以轉乘北部快線雙田線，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Cupid Canyon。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Northern Express Dual-Field Lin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好，咁我哋又係轉個彎就到啦。去步站之後，咁啊呢個位咧，哇，又係北部快線有車嚟嘅。呢個位咧，我哋就會同北部快線嗰種同加界線，佢係成一個垂直關係啦，兼且係對轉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北面入站嘅，其他條線係南面入站嘅。我有少分別啦，咁我都停喺一個下層月台。好，咁我哋最後就嚟到咗呢個嘅愛神谷站啦。咁愛神谷站佢依然都係同上次一樣啦，佢係呢月台係改過嚟嘅，呢月台係改過嚟嘅。咁呢月台係本來係冇裝一個月台閘幕門，但係我今次嚟嘅時候，咦裝翻幕門咯喎，係啦，咁就因為中間嘅站都裝幕門啦，咁呢個站都裝翻啦，係啦，就咁樣咯。
而呢邊呢，2、4、6月3號月台、4號月台同6號月台呢，都係一個嘅終點站嘅月台嘅，終點站月台嚟嘅。所以見到係冇車嚟㗎，咁我哋要坐車，我哋需要過對面線坐嘅。咁對面線方面呢，都係有加翻一啲嘅標識啦，去作翻嚟有5號月台呢個月台存在啦，就係呢個5號月台、5號月台、5號月台、5號月台咁樣啦。咁嚟北部快線月台呢，都有加啲往南部走廊嘅標識啦。係啦，就咁南部走廊。咁我哋講完啦。呢個我實谷站改動唔太多，所以都講完㗎啦。但係我冇話呢集要喺呢度完，我哋係需要坐翻一次嘅急行列車翻呢個嘅梨園，我哋先至會完嘅。咁呢個就不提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事啦。因為今集嘅急行列車呢，係破咗呢個 server 其中一個記錄嘅，大家可以先估下係咩記錄先。你睇頭先我已經有少少伏線㗎啦，係啦，就係呢，佢好快，佢好快，係啦，快有冇上面嗰條線快啊？係有嘅，係啦，係有上面嗰條線快嘅。北部快線已經好快咯，咁呢條線都係好快嘅。但係頭先你記國行、國停同埋準急方面，佢係冇行，佢都係120公里每小時喎。點解話快啊？係啦，如果大家有細心留意嘅話，頭先南部走廊喺美岳至到去梨園之間係冇任何嘅波口位嘅，係冇任何嘅波口位嘅。即係咩意思啊？南部走廊急行呢一段，佢係呢一段嘅急行啊，佢係使用咗一個嘅獨立路軌，佢由紫田開始去到黐麥村之間，佢係一個獨立嘅路軌。咁呢條獨立路軌，佢嘅車速上面呢，係同國停啊、準旭行嗰條路軌係唔同嘅，係要比佢快嘅，係啦。咁唔嘥大家時間啦。俾大家直接坐啦，係啦。我哋而家就先調一調呢個次序。請勿往幾和嘅靠近落列車即將到達 the train doors. The Semi Express train to Nakanoshima is arriving. 都有2分鐘嘅。請小心列車月台間嘅空隙。大佬唔係2.5倍嘅事嘅咩？好，咁我哋唔使打時間先啦。好，轉眼間我哋嘅列車就即將到達啦。列車即將到達。咁我哋而家就會嘗試由愛神站一站直達梨園。咁車程方面呢，就會係3分哦，唔好意思啊，冇3分30秒啊，係3分鐘多少少啦，係啦。咁呢個嘅設計會同頭先嘅美岳站有關嘅，呢個急行嘅設計會同頭先嘅美岳站有關嘅，係啦。大家都知道美岳站佢係伊麗線嘅車站，霎澤站佢都係伊麗線嘅車站，跟住加站之後呢個站係相連嘅，一站直達㗎啦。我哋南部走廊嘅急行，佢要停多一個梨園站，咁所以呢，咁路上呢，車程係有少少劣勢嘅。雖然話就話南部走廊佢一個區位接駁嘅輔助線啦，但係我哋既然有急行呢個嘅類別，我哋當然就唔可以執輸㗎啦。咁我哋喺停站方面又輸俾伊麗線咯，車程旅程方面可能都會多少少少。我哋點樣可以追伊麗線呢？就會將車速加快佢。好，咁係啦，伊麗線車速180公里每小時，好快啦。但係我哋用緊嘅咩車啊？英國鐵路350系
佢嘅最高速度係180公里每小時，所以我做一個瘋狂嘅決定，我決定將南部走廊呢一段獨立路軌嘅速度睇住啦，155啦，110仲加速啊，冇錯，我將呢段獨立路軌速度提升到去180公里每小時，由紫田去到由美樂站出站波後位去到天物去到梨園站入站波後位呢段嘅路軌，佢嘅速度係180公里每小時，即係只限急行呢段啦，快路軌係180公里每小時，係我哋打破咗呢個 server 嘅紀錄，呢個打破審列自己紀錄，就係全商最快嘅地鐵路段。因為南部走廊佢都係一個佢雖然係用咗30系列車，但佢都係一個地鐵路線嚟嘅，佢唔係一個高鐵路線嚟嘅，佢唔係一個嘅國鐵路線嚟嘅，咁所以都係啲地鐵路線啦。咁所以佢係全商最快嘅地鐵路線啦，而家亦都係沈鐵最快嘅地鐵路線啦。佢嘅速度係180公里每小時，令到呢一段嘅美樂至到去梨園係可以喺3分鐘多少少嘅時間就行完，而愛神如果由美樂站去到霎達站啦，咁大概嘅行車時間會係4分鐘左右。咁如果人喺度減速嘅話，可能同呢個田就差唔多。咁所以有啲人佢可能會願意去搭南部走廊都唔定嘅，有啲人可能會喺美樂站上車。我話其實南部走廊同呢條線佢嘅車程都係差唔多啊。既然我都要喺霎達轉南部走廊啦，咁點解我唔直接喺美樂上一部南部走廊嘅急行列車，一程車就可以去到花園區，去到巨江山啊、幾和啊、花園區啊、木園嗰邊啊，甚至話幾和呢？呢個就係我設計呢段路點解話要咁快原因啦。咁都係為咗俾大家有一程車過，而且唔去話同呢個即係唔會同搭呢條線其他路線有嘅車程優勢唔會話太高咯，即係唔會俾人哋攞到車程優勢嘅呢樣嘢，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所以就係呢一段就係一段破紀錄嘅路線。好，咁我哋兜個大圈，我哋今日第3次翻到嚟梨園呢個車站啦。咁我哋都係時候咧要完結呢一集嘅介紹內容啦。咁我哋而家去翻嗰一邊出口先。咁出口嘅空間比較擴闊少少，所以可以做一啲比較好嘅地方做 debriefing。好啦，咁今集呢，就係一個拖咗好耐嘅一集啦，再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啦，因為4月嘅時候真係好多嘢做嘅。咁呢一集就澳景線向北拉兩個車站去到韓豐門站，並為呢個溫莎灣線留咗延伸空間。而南部走廊亦都沿住呢個板泉灣嘅北岸啦，再咗永愛，由板泉再咗永愛，去到愛神谷站啦。中途就興建咗5個新車站啦。sorry，呢個4個新車站同接落咗愛神谷站啦。咁有一個站係已經有轉乘，有一個站由咗用呢個伊麗線做轉乘嘅，係啦。咁順便講埋啦，其實頭先我冇講嘅，其實愛神谷站咧都同嗰條情侶有關係嘅，係啦。咁詳情可以睇下車站簡寫係咩啦。咁大家呢啲就知道就算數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不幸的消息。沈鐵係情侶殺手嚟嘅，呢個稱號已經發生咗2次啦。第一次就係興建輝灣站嘅時候，興建輝灣站係2023年頭嘅事啦，但係佢哋2023年10月已經散咗啦，跟住就改咗名叫月牙湖，即係又改名做星輝湖咁樣啦嚇。對咗後來嘅種事情。咁第二個就係呢一對啦。咁呢一對人呢，我1月嘅時候構思南部走廊嘅新站名，2月嘅時候佢哋就開始鬧不和，就有分手再合嘅情況。5月嘅時候呢，更加係完整地分手啦。咁所以沈鐵呢，就真係情侶殺手嚟嘅。即係我講句唔好聽啦吓。咁係咯，我可能之後都要減少下，即係我唔再去用呢啲情侶嘢做車站名啦。我覺得其實關咗呢2單嘢嚟之後呢，沈鐵車站名對於
情佢嚟講話，都係一啲比較唔吉利嘅事啦。可能係啩，我都唔知呢啲嘢係究竟係我邪啊，定係真係咁巧合呢？係啦，咁好似事不過三原則啦，我之後我哋就唔會再掂呢啲嘅題材啦。好，就係咁啦。好，咁順便預告埋下一集先。咁下一集唔會咁快起嘅，因為今日已經係6月2號啦。呢條片就係6月2號啦。嚟消費器公開化呢，係剩翻9日嘅時間。咁所以呢9日時間，我會盡量去打磨一下消費器周邊嘅地區一啲嘅設施，就話去起碼重新點啦。咁所以呢段時間我係唔會發展審貼嘅，除非係一啲小偷小補啦。係啊，除咗6月7號嗰一個雙週報之外呢，我就暫時係會唔發展審貼住嘅。咁審貼嘅下一集呢，就會係第5集啦，第3個第5集。咁呢一集呢，就會我會係一個間章嚟嘅。佢審貼嘅主軸線，今季主軸線係板泉區東部澳境線啊嘛。咁下一集我哋會先離開個主軸，我哋會去將審貼嘅其他區嘅直播做好啊。咁經過同一啲人員協商之後，我決定對重新調配下一集嘅一啲發展內容。首先，下一集原定會喺石圍線延伸到淺圳村站，但係下一集我會取消呢樣嘢嘅，我會改為喺呢一季後期嘅時段，我先至會再補翻石圍線，而石圍線嘅延伸係會更加長嘅，就唔會淨係拉兩個站嘅。而下一集我哋先線後延伸啦，咁呢個係啱噶啦，呢個係規劃入面提到啦。第3季第1集嘅時候嗰陣時都會講到嘅，嗰條介紹片都會講到嘅。咁啊，先會延伸，而下一集呢，南部走廊都會有佢嘅氣氛嘅，都有南部走廊嘅氣氛嘅，但係唔係東面啊，係西面。你話西面唔係新月曲完啦咩？唔係話幾和係永久終點站咩？點解會仲有啊？問題就在於新年嗰個幾和呢段之間啦，因為呢一段而家目前係借用咗紅沙洲本線快線行駛，而且南部走廊嘅車係好多嘅。我又要分準急，因為紅沙洲本線上面係可以有準急嘅車存在噶嘛。咁我又分準急，又分國停，導致咗南部走廊其實見到啲車務係好亂嘅。咁又有咩新年谷特班啊，又有啲咩準急，導致咗本來話5分鐘一班，就真係其實係連住2分鐘一班咁樣嘅。同埋紅沙洲本線上面呢，太慢啦啲車，又要一個站停1分鐘咁樣，又要讓車咁樣，其實係好麻煩嘅。咁所以我決定咪做一樣嘢，sorry。紅沙本線同快線呢係會喺之後嘅時候會有一啲大調整嘅，咁所以我為咗唔被影響呢，我只能夠撤出紅沙洲本線，為南部走廊興建一條全新嘅獨立路段，連接新田谷同幾和。咁我會係由幾和海濱站開始啦，咁喺個海濱站我會搬位嘅可能啦，我會興建一個3個站嘅路段。係做翻係做翻南部走廊新田谷至幾和呢一段，所以同經紅沙洲本線一樣嘅類似用途嘅。不過急行列車係唔會改嘅，急行列車都係會繼續經紅沙洲快線前往呢個嘅幾和檢查站嘅，因為佢唔係好密，佢係大概7至8分鐘一班嘅，可以去到好疏嘅。咁係啦，咁下一集呢應該就會發展2樣嘢。咁第3樣嘢呢，有啲比較重磅少少嘅，就係韓沙線1期呢係會延伸到綠卡場度嘅，係啦。咁呢樣嘢就涉及到一啲大型嘅改動，咁所以下一集都唔會係一個快嘅一集嚟嘅，我都係需要慢慢去起嘅。而下一集嘅內容都會比較多，相比呢一集嚟講係更加多。咁係呢一季嘅最大嘅一次應該係呢一季目前為止最大型嘅一集。好，就係咁啦。如果中意片嘅話，記得咧就 share 嘅 follow 審貼專頁，記得加入埋該男城做城市伺服器嘅 Discord server 啦。係啦，咁我哋6月11號咧就會開 server 噶啦。咁到時大家入嚟就可以入嚟我呢個 server 玩，可以遊覽審貼嘅其他遊覽鐵路車站，可以遊覽其他鐵路車站，可以遊覽下我哋嘅城市發展。好，就係咁樣啦。我係美樹，我哋下次再見。